今日係2007年嘅12月9日，我而家係身處喺紅湖嗰度。雖然我今日有啲唔舒服咧，但係我想嗰度照呢個好啦。而家影翻我哋米粉媽子先。好啦，米粉媽子講下嘢啦。無形啦，你睇到。你睇影衣服啦，你影衣服啦，高啲係啦，呢度已經盡頭嚟㗎 ，OK 。咁呢張咧就唔係一架最平嘅飛啦，我只係咁講。唔知點樣買到呢啲位嘅真係勁嘅。好啦，影夠啦。影夠啦。你冇其他嘢想講？冇無言。攞個蘇軍啲人嚟睇啦。機抄啲人。價錢幾多啊10蚊。哦，係咯，每人一個紀念碼啦。好啦，好。